今晚食乜餸？咁啊，介紹下、分享下，可以提供下一啲主意啦嚇。咁啊，就呢度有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啊，5碟餸啊，好好味啊！咁啊，首先要講下啦，烚下啲菜心啦，叫烚下啲油菜心啦，咁啊整孖臘腸啦，咁喺度切片嘅，咁啊罐頭三文魚啦，咁啊真係開門口嘅罐頭三文魚啦，有海鮮類嘅蛋白質，有呢啲精製過嘅臘腸啦，都係肉嚟噶嘛，有蛋白質啦嚇，咁即係當然少吃多滋味咁樣啦，咁啊仲有雞啦，雞蛋係啦，雞蛋咁啊動物性嘅蛋白質啦，咁啊炒呢個洋葱同埋紅蘿蔔嘅，咁呢一碟餸咯喎，睇先1、2、3、4，第5碟餸啦，呢個係隔夜餸嚟嘅，隔夜餸有咩咧？就係呢個紅燈籠椒啦、洋葱啦、梅頭肉啦，咁啊西蘭花啦，咁啊炒埋一碟，咁啊又有豬肉啦，呢個梅頭肉即係豬肉啦，就又係蛋白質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 balance diet 嚟嘅啦，係啦，咁啊即係都係一個分享啦，咁平時即係貼地平民餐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即係有啲卡拿啦，咁啊營養又豐富啦，咁啊比較健康少少啦，咁啊即係都係喺屋企自己煮嚟食啦。呢個一個人嘅晚餐其實都冇話分晚唔晚餐嘅，你晏晝咁樣食都得㗎。你朝頭早做早餐都仲 OK 喎咁樣，因為最主要咧就係 balance diet，你需要有蛋白質啦，有澱粉質啦，同埋有素食纖維啦，即係菜啦咁樣。咁澱粉質喺邊度嚟咧？咁啊西蘭花有澱粉質嘅，菜都有澱粉質嘅，少啲咁樣啦嚇。咁如果真係肚餓嘅話咧，可以即係食完仲係肚餓嘅話咧，咁可以嚼塊麵包嘅咁樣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食完呢一碟餸之後咧，基本上都幾飽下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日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要5碟餸，好豐富啊！好，吃啦〜